今日又到我哋產品講解嘅時候啦。好多客成日問，咩叫 TPE 啊？咩叫仿皮啊？咁好啦，而家簡單講解下仿皮呢，就係呢啲咁樣嘅地氈皮革啊，仿製皮革嘛，所以就叫做仿皮，係啦。咁咧咩車都做到嘅，唔使開模具，係啦。咁俾我哋師傅電腦掃描就做到噶啦，呢樣嘢好簡單嘅啫。好，呢個膠兜係啦 ，TPE 無色無味無毒，呢個都係無色無味無毒，零甲醛嘅全部都係啦，安心使用，環保物料，呢個大家都唔使驚。因為你哋淘寶買咧，好多人中咗伏，瀨晒嘢噶啦，其實已經就係有味啦，有問題啦。咁我哋啲產品咧，全部都出口做外國嘅，咁有 QC 有證書，乜嘢都齊晒噶啦，其實已經係啦。咁大家可以安心購買。咁呢啲就係 TPE 啦，繼續講埋落去先係啦。咁如果現有模具我哋開咗嘅，咁就可以攞到貨。如果冇嗰啲車款嘅話，唔緊要，夠數量嘅話，我哋可以開模做嘅係啦。總之俾師傅電腦掃描。想做啲咁嘅產品，咁樣嘅產品，電腦掃描完之後，一個月交貨。做呢啲咁樣嘅產品，10日到14日交貨，全新車開發。